佢呢一個咧搓啲波咧真係㗎，你見到個個形狀都好唔一樣啦，係咪？都係專登嘅，係咪？嗱，有啲人中意大啲，有啲人中意細啲。都係咁樣。咁隔離嗰啱嘢係幾好啊！使唔使試下？ OK 喎。哦，淨係佢有，淨係佢嘅啫。哇，良心好嘅，真估啊！睇咗輪有冇多少少嘅靈感？覺得要同阿針傾下偈。好嚟，隨便睇。針針啊！佢哋話你跳舞好叻，你係咪最近都有跳嗰啲鋼管舞啊？我可以話俾你聽跳咩舞？哇！點解唔講得啫？聽日劇本睇得未？聽日拍喎，我哋嗰個多功能老婆啲嘢。你巴你個 pose 好靚，好似咁樣噶嘛？好靚喎，咁樣擺噶嘛？唔係人人做到㗎嗰個。我唔係你估嗰個人洪永城。都係啦，因為你知點解咧？因為佢係完全冇理我係兩個㗎，佢一味就洪永城啱㗎啦。我同你哋兩個成日都合作㗎。聽下啦，我哋一齊食過餐蛋麵。有諗過係邊個啊？本身諗住都幾肯定，大家招神禮。OK。餐蛋麵真係我真係冇同佢食過。咁佢近期有去過去過拍，但係冇食過餐蛋麵啊嘛。唉，算啦，最後好嘢啦，去咗餐蛋麵。 4、3、2、1，諸神禮，唔係好有信心㗎。我以為嗰邊我以為你啊，以為嗰個係我啊，完全冇人知道識跳舞喎。咪就係咯，以為我淨係識做戲啊嘛。冇啊，都冇以為。咁我哋而家舐嚟唔知點估啊？俾貼士，咩啊？你好靚嘅。哇！唔該晒。差唔多夠鐘㗎啦，要估埋我呢個舐你廚房嗰係邊個啦？江嘉敏。哇！係估你㗎嘛？點解你唔俾提示我 Grace？一開頭係估你，跟住啊，洪永城話邊有20部劇咁多啊？咁咁佢真係冇廿部劇啊嘛？唔止廿部劇，唔係淨係港劇啊 Grace 都參加咗好多綜藝節目啦。都好啊，我哋有1/3嘅成績。該難。有未有啊？哇！呢個好似真係正。時間到啦。賣相都幾好，接落嚟聽下美女介紹同嘉賓試食啊！哇！呢個係咩街？就出面係酒樓餐廳嘅，啲食落去係點樣啫？好羨慕你啊！係咯，哇！點多呢個汁啊？可以掩蓋咗嗰陣，因為太淡啊，係咪？ OK，好嘅，夠膽啊！好味喎，得唔得啊？我最內怨喎真係，我估唔到佢咁有才華嘅嘉欣，睇你而家錯過咗啦已經。 Sorry，喂，洪永城係冇錯過嘅，冇錯過㗎，其實而家仲有機會㗎，你睇啊！哇！真係啊！點多呢個汁啊？咁啊，好唔好啊？哇！攞埋嚟啦，獎勵嚟㗎嘛！一啖嘢冇得執，哇！夠唔夠汁啊？老老實實從頭先即係廚師整過咧，差無幾。要聞一聞先食佢原來。係下次學呢啲要，好有口感啊！轉頭你要睇到個評分係佢到幾多？哇！好諗晒頭啊！喂，Justin 係老窩王族嘅後代嚟㗎。哦，係咩？你好啊，我係嘉欣啊。最高可以俾到幾多分啊？10分啊？10分唔夠形容啊！呢個真係 OK 喎，真係好哎。呀，你終於講翻人話啦你，成日都針對我。因為嘉欣話佢估下就整到咁喎。係咯。哇！其餘嗰兩位參賽者點算咧？你話你真係咪都 OK 嘅，各有特色啦。個人品重要，好添，好大成啊！冇辦法。咁我哋開始逐個評分啦，好嘛？農夫係組合，所以佢哋嘅分係加埋隨意攞個平均分。 10尾10分係一定啊！冇辦法，9分唔使講嘢。 9分。哇！但係我覺得我自己嚴謹咗，所以加翻分。因為多謝。 9分。 9分嘅，9分嘅都係。多謝。都講喎。好啦，
跟住落嚟，我哋試一試生榮呢道菜啊！幾好喎呢個又，幾錯落外喎，個樣靚個過程核突。我睇你表示係啊，真係啊，即刻。因為真係完全唔識煮嘢食嘅。不過唯一係呢個擺設咧，有少少一排曱甴就圍住。哇！嗰啲氣嚟㗎，好多係。喂，咁快得唔得啊？又要世界停頓咗一樣。有冇煮過嘢俾馬明？冇啊，從來冇煮過俾人食。我哋識燒過馬明啊！哇！咁有冇俾你食？手上嗰啲嗰啲殼嚟㗎喎，學精髓嚟㗎。係咪殼嚟㗎？生榮係啊。哇！好勇啊！太差。唔係佢係呃你㗎。做咩？生㗎？唔係，係嗰啲殼係真係一定唔食，味冇問題，係難食啫。有少少炸髀嘅味道喎，蝦嚟㗎喎，係啊，蝦煮到變雞變啊！咗炸髀。哦，咁又係喎。如果呢味嘢係你話炸雞塊嘅，食就 OK。嚴重覺得你兩個味覺有問題。唔係啊，係喎。係啊，點解咁神奇嘅？人始終都要一死㗎啦。我哋又試下啦，嚟試下啦。係咪似炸雞髀？係真係似炸雞髀喎！佢嗰缸油咧，頭先我真係見到咧，其實已經出晒煙啦。其實呢個我食緊呢個係老油味嚟嘅。哇！你揾翻嗰個邏輯出嚟喎。俾分啦好嘛？咁我係9分嘅，但係我要諗諗喎，因為頭先見到你有個蝦腸咧，你冇挑咗出嚟就剁埋落去咧，所以我要減一分先，都係 OK 嘅，就減1分。又要㗎？係啊，即係6分。點解咧？因為我發覺啱啱食完之後咧，個魚雲咧好似有少少腥。我驚你忘記嗰碟餸啊！嗱，咁我咧就俾5分嘅。咁如果呢個地球有一日冇雞嘅時候咧，我希望你可以用蝦繼續做啲雞俾大家食。6分，係都唔錯啦。仲要我哋食到人哋應該食嘅，佢哋都未食到嘅嘢，8分係應該嘅。我係俾8分嘅，即係俾3分係嗰種嗰個鼓勵啊！8分。馬明都未食過嘅嘢，我哋食過啊！係啊。哇！我哋睇一睇阿 Grace 做出嚟嘅作品先嚇。muffin 嚟㗎。哇！喂，黑黑地好似出塵咁喎，Grace。muffin 啊？點解啲顏色會咁樣嘅咧？喂，係。因為我第一次炸嘢嘅，咁我未炸過，我唔知我見到啲油。嗰個蝦球咧，炸到出嚟嘅感覺有少少傷口逼出嚟嗰啲黃色龍，真係有啲嗱側邊有啲結焦嗰啲位咧，我唔食啊，OK。唔係望落去都似係我個女係上完烹飪班之後咧，爸爸去試下我手冇勢。錯，呢一道菜會令到你食到有家庭嘅味道。 Grace 炸到窿晒又充滿住家庭味道嘅蝦球，班評判又點擺得入口咧？真心話就係林啊，真話真話。哇，好慢啊！佢個樣咧，再熱啲應該 OK 嘅。食咗先啊！喂，家庭味啊，你先啦，先啦，你最大嚿啦。通通味咧，啱啱喺個喉嚨咧，通咗上去鼻哥窿嗰度。我而家跟住一個焚化爐嗰度咁樣，好真係燒魚咁嘅味喎，燒到係。勉強你啊嘛。哦，所以有家庭嘅味道，真係我諗起啲先人啊。Some it roll and then just let go and then burn it and my died grandmother then use in the hell。 Heaven heaven。唔好望我啦，你望後面。我講咩啊？好 warm 啊，勁，好 warm。喂，生喎呢個，唔好亂講啊！喂唔係嗰個好生啊，唔得。勉強蝦球真係。都好，都仲有一個出路。起碼個人幽默。我係俾7分嘅，你真係好有心，我加翻分啦，好嘛？我哋有8分嘅，6分啦，6分啦，多多鼓勵支持。哇！太好味啦！你個鵝肝係我屋企啲先人俾你嘅呢分係，咁其實我俾6分嘅，
5分，除咗係燶得滯之外咧，都 OK 嘅，咁就俾合格啦。 Thank you。總結指定賽式回合嘅分數，龔嘉欣55分暫時領先，黃心穎以41分守住第2位，陳凱琳就以39分落後。頭先我哋3位美女咧已經完成咗佢哋嘅指定賽式啦，咁而家啦好睇咯，就我哋嘅3位美女學徒去示範佢哋嘅極速新奇料理嘅。美女學徒會分組喺限時之內烹調極速新奇料理，之後由主持試食同按菜式嘅味道、創意同組員嘅合拍程度評分，總分最高100分。極速新奇料理，顧名思義咧就係個食材配搭咧，大家一定未試過，仲有保證添喎。嗱，除咗一個極速新奇料理之外咧，佢哋平時咧都會上網去做直播啊，煮下嘢食咁樣噶。咁啊結合咗兩個嘅分數，成績最優異最好咧，就成為我哋美女學徒榮譽生啦。好啦，介紹我哋咁啊3位嘅美女學徒先嚟介紹自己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伍樂怡 Kelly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樂怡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卓琪。今日咧，我哋係會煮呢個雞扒啦、雪條啦，仲有啲橙皮添。開晒嘅咩幾樣嘢？邊個諗㗎？3、2、1，開始！我哋開咗火啦，啱啱開咗火啦。係。咦死啦，好似未滾嗰個咯。未出煙死啊！呢次煎好咯，雞扒好熟喎。樂怡佢唔係切橙，佢係切橙皮俾我哋食嘅啫。啲橙肉抌埋一邊。喂，真係想知道咧嗰個雪條係點樣融入嗰個雞扒度咧？就咁掉入去咯，撈咯，係啊，撈埋一齊咯。其實我聽到朱古力雞扒咧，我覺得好似喺地獄嗰度係會即係懲罰你嘅時候咧，點防止你食朱古力雞扒？熟未㗎雞扒？你仲有5分鐘嘅啫喎。就切啦，哎呀，雪條。